最新測速位置有九龍灣啟德郵輪碼頭成豐道來回，請小心駕駛，切勿超速。多謝收聽 Free Speed 流動車速廣播。唔係啊，佢話呢個執咗幾靚喎，呢個 A.O. 喎，A.O. 嘅嚟㗎。睇波，知唔知啊？喺度啊！我唔攞嚟㗎。邊個啊？去。哇！唉，sorry 啊！我可唔可以扶你啫？啊！大媽啦！打死你唔得啊！往嗰邊打，冇辦法。sorry， 等陣先，等一陣先。哇，仲未得。哇！佢未一定快啊！或者係咪打一場？
嗰邊有打，我係兩邊咁走，兩邊走，兩邊走，佢係咁操你兩邊走。最新測速位置有大膽隧道出口方向九龍，請小心駕駛，切勿超速。多謝收聽 Free Speed 流動車速廣播。
哇！成日都咁高嘅。正常㗎，正常嘅啫。定嘅話咪咁上嚟。已經係正常㗎，六叔。梗係唔正常啦！你冇睇人哋溫布頓咁打咧，傻嘅。溫布頓就係咁打。係偶爾一次，係偶爾一次。唉，sorry。哇！呢啲先難打，高波先難打，有。輸贏唔緊要啊，最緊要過程。呢兩球。呢個話咩咁上嘅嘢？係啊，咁就諗。點睇唔熟喎？我點解預都預唔到喎？我真係超出咗佢預算喎，奇怪嘅。哎呀，都很那个，奇怪的事情。手痛照打，好吧。哇！
啊！喺幕上打到。我真係想講啊，30年後你都可以咁樣，你就開心啦！係啊，一個星期接翻手，哎呀，好好姿勢，喂，出去，暴力發球，暴力發球，暴力發球。
呀！对，哎，啊傻！咁都兩好，咁高。啊！啊！
你。